連續落咗成個星期雨啊，個人又攰喎，哇又覺得個人好濕喎。呢個靈芝孢子粉原來配呢個咁靚嘅青頭鴨湯啊，好好飲之餘，仲有飲完之後成個人都精神好多。材料咧就準備一隻冬嘅青頭鴨喎，五子、毛桃，加埋慈實啦、雲苓啦，最緊要薏米啦，落埋3個椰棗啦、赤小豆啦，仲有1塊老陳皮。仲有3塊薑片，最緊要放埋土鳳。飲完之後啊，嗰條脷食嘢啲零舍金㗎。材料咧全部洗乾淨咗啦。呢個湯記得人媽媽唔好落薏米嚇，一定要提醒大家，其餘嘅乜嘢人都啱。鴨咧分謝飛咗水啦，飛咗水咧我就中意我個新抱都中意食皮嘅，所以我唔搣出嚟啦。將啲鴨放埋落去，飛咗嗰啲油膩啦，啲腥味出嚟。好嗱，我哋咧落多2、3塊薑片落去。我哋猛火先煲10分鐘，中火咧調佢1個鐘就得㗎啦嚇。呢個湯咧已經煲咗個零鐘啦，你睇，哇！芬姐中意加啲靈芝孢子粉喺度，你哋記得煲任何嘅湯都可以放佢㗎，放咗佢，哇！就係將我哋男人呢2嚿嘢啊，更加之好啦，提高下嗰啲大家都明㗎啦。裏邊咧已經有25包㗎喎，咁樣可以整到25次啦。湯煲好啦，我哋咧用個碗咧咁樣去吸佢。呢個靈芝孢子粉咧，就係我哋平時同人哋講嘢，人哋揞住個嘴啦，仲有好大嗰啲口氣味，刷牙都去唔到，就係用呢個靈芝孢子粉可以充分咁樣將我哋嗰啲大大嘅口氣味去啦。咁樣成包靈芝孢子粉就擠落去。嗱，呢啲有機嘅，佢好簡單，一擠咗有一舐就可以飲㗎啦。你唔好睇佢黑掹掹啊，佢係唔苦嘅。嗰啲口感好好嘅，哇！重點飲完之後，自己覺得舒服就得啦。